個男一睇打開埋我啱啱揾嘅嘢食，啱啱揾嘅嘢食，有咩優勢？係咪公到飛到？跟住咧，你講，首先攻，然後飛到，然後最尾咧，咁戰鬥後果，跟住而家要點？而家首先係咪吹佢？呢個飛唔飛？我唔知啊。我想知道點解可以背到刀，我到而家都背唔到。你喺邊啊？咪住。假嘅，用咗個乜鬼牛角咁樣嘅嘢，都上唔到去嘅。得啦。試下先。點樣㗎？再嚟一次啊！啱啱至少一個小心。嚟啦！秒唔到嘅，點解你秒到嘅？望住個頭，你試下唔好喐啊！你試下唔好喐，企我前面先。個人。
準掣啦，唔係嗰個打擊咩？你喺邊度？你試下淨係喺呢個位得唔得？即係唔用你企喺呢個位。係 OK，然後對住佢。你而家喺邊度？等下先。啊！咩要刮個地板？冇用。我攞弓。哇！咁唔開心嘅。你可唔可以再俾我試一次秒一秒嚟啊？我想試多次，俾我試多次，你唔好喐啊！冇過嚟，你唔好喐啊！等下先啊，首先咁樣，然後咁樣應該係啩？我嫌唔啱。係喎，即係咪個頭？即係咪個鏡頭睇住上少少？即係哦，聽唔到。點啊？前刀都醫療包，我醫療包冇帶。我呢個咩？我打唔到啊！呢啲唔公平啊！你咁勁打我個弱雞。一啲都唔好玩。